個四條龍舟都拉翻直好啦，起步啦，正式咁啊！見到大家起步，我而家呢個角度係睇唔到邊一個係有彈出嚟㗎。正常嘅，但係咧，你見到話其實咧，果然係一個龍王杯嘅爭奪啦，因為四條龍啊起步咧都係相當之有氣勢啊！我哋重複多一次咧，由我哋而家呢一邊咧響埋岸呢一邊一路數開去咧，有2號線嘅赤魚啦、3號線嘅聯魚啦、4號線嘅藍鷹啦，同埋呢個5號線嘅同慶嘅。咁啊，你都會見到㗎啦，四艘龍舟你見到佢哋，大家啲水花差唔多㗎啦。叮當龍頭啊，好啦，去到呢個賽程超過一半㗎啦，後尾30秒，大家咧特別